好多時識咗一啲好瘦嘅朋友，佢會令到你變肥。呢個係其中一個。佢成日知我中意食佢嗰啲朱古力，所以就次次都準備俾我。哇，好靚啊！等等，成個首飾盒咁。其實佢出咗呢個粟米味嘅杜拜朱古力，而家即刻開俾大家睇一睇係點嘅，試一試，真係會變肥啊！食到咁瘦嘅 Grace， 好靚喎，好中意黃色。使唔使戴翻頂黃色帽咧？好似呢個金磚咁啊！哇，入邊好 colourful，即刻開一個俾大家睇。哇，幾靚幾靚，全部都係啲粟米整碎咗嘅。哇，好似粟米湯嗰種粟米味供出嚟，好濃好濃，出邊又包咗朱古力，同埋入邊有少少脆口嘅感覺，好味好味。多謝晒 Grace，大家支持下，好食真係好食，拜拜。